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麥仔。今日我哋會嚟抽嘢。首先係呢個軍地物資，係用呢個咩啊？呢個榮耀嚟抽嘅，嗰個免費抽，抽咗一次。然之後咧到鑽石免費抽，咁樣鑽石免費抽咧，我有個小技巧教大家，係啦。你就首先抽咗呢個榮耀噶啦，然之後見住嗰個鑽石閃3下，一下、2下，等陣先，好重嚟，等我一陣。OK， 咁我趁而家講一講啦，即係你先抽咗榮耀啦，然之後咧就轉去版面，然之後咧再去免費鑽石抽嗰度。然之後咧就即係鑽石免費抽啦，之後咧就可以點講好咧？鑽石免費抽，哇！之後咧，然之後咧去到鑽石免費抽咁樣，然之後等佢閃3下，然之後咧就有可能會抽到槍，就係啦。點跳上去嘅咧？他怎麼可能上去？咁快啊！係啦，就係咁樣咯，係啦，咁就等我玩埋啦。哇！一打咁痛嘅佢哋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，咁就等我一陣咯。OK， 咁就繼續。好嘢！嗱，都話咗有效㗎啦 ，K 食屎啊！食屎耶！正啊！要唔要裝 K 食屎啊？咁我哋試下 K 食屎啊！好啦，嚟啦！我記得 KSG 係生化英雄裏面都打嘅。Great， 多謝 ，Thank you， 快點，KSG， 哇！呢個行嘢都行得好快。唔係呢度咩？行錯路，我記得唔係呢度。哇！呢個幾輕盈喎。幫我擋住啊！死蠢，識唔識擋㗎？砰一聲，殺到少少。反正我唔識用散彈槍，我就識得用加特林機槍。我想問佢想行到幾時啊？
睇嚟唔係太好用喎，我唔係太識用。哇，正喎，一殺殺好多。K14，加油！大一特高！哎呀，唔夠子彈我點算啊？誒，啊得啦，唉，冒下險啦！哎呀，俾佢執咗添。Oh my god！ 真係。有曱甴！媽，有曱甴！K 食屎啊！真係啊！我聽完 K 食屎就即刻走。哇，勁喎你，勁喎你嚇！喂！哎呀，哈哈！唔做英雄唔得嘅。K 話明有 K 食屎喎！哎呀，快啲走先啦！走算把，搞掂。唉，今日就專場用咗 K 食屎啊 ！K6，又行錯路。我咁蠢，成日都行錯路嘅。有啲咁樣就走得啦。我話俾你聽，我把 K 食屎好勁咯。哈哈，今日專場用 K 食屎。所以話我嗰個抽法有得好靈噶。喺邊啊？都話咗個抽法好靈噶啦，唔相信唔緊要噶，咁樣你哋咪唔好信我咯。反正我就係咁勁嘅。喂，你做咩事？對住個窿入邊。Fire the hole！ 喂，你未拉嗰個嘢喎？喂，你未拉嗰個嘢啊？使唔使我提下你啊？我提下你啊 ，headshot！ 哇，勁啊！哎呦！整好子彈等佢嚟。砰一聲，砰兩聲，砰三聲，砰四，砰五，砰六，砰七，砰八。我掉，哎呀，掉錯位添。咁都掉中喎。砰一聲，砰兩聲，砰三聲，砰呢邊啊！死家伙 ！Oh my！
噶？咦，啱啱喺後面可以殺佢喎。哎呀，點解我唔殺㗎？咁蠢嘅。過嚟呢啲，哦咦！冇我勁，冇我勁，冇我咁勁，冇我咁勁。哎呀，好痛啊！快啲走先。OK。Yeah。我知道佢嗰個喺邊，我就知道。但啱我見到佢嘅，唔知你哋見唔見到咧？我就係咁。哇！好危險啊！保險都做到英雄啫。哇！而家飛，走啊！哇！死咗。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拜拜。